大家好，歡迎收睇財經坦白講，我係阿 No。我係 Cindy。咁今日咧，阿 Simon 放假，係啊，佢去日本玩。咁佢可能未必睇到而家市場消息。點會呢？而家全民皆股。佢自己都冇買股票，係咪先？咁國慶翻嚟啦，股市又有啲大嘅變化啦。OK，咁第一日即係A 股開市啦，同埋 A 股開始啦。咁但係A 股就升嘅，但係恆指就大幅回調。冇錯。咁破咗紀錄嘅，成交6200億。係啦，歷史破紀錄嘅大成交。跟住嗰個點數最大嘅點數跌幅都係尋日創新高嘅，就2100幾點。係啊，2176點係啦。咁今日咧個市咧都繼續向下嘅，而家個價差唔多係再跌多300-400點啦。係。20600點左右啦。咁其實係好似坐過山車咁樣。而家指數就好似個股嘅走勢，每一日都係10幾個 percent 升，10幾個 percent 跌幾個 percent 咁樣玩。其實即係恆指嚟講咧，跌9%呢個9點幾咧，其實真係好極端㗎咁嘅行情。咁其實睇翻咧，其實可以話佢可以咁樣跌，但係雖然可能個跌幅係大家預期佢唔會咁大，但係因為其實其中幾個原因啦。首先A 股休市嘅時候咧，即係國慶期間休市嘅時候，港股係一路向上。儲彈藥。係啦，咁其實因為啲外國嘅資金有啲資金啦，就經 miss out 咗今次呢個中國呢個救市呢一波嘅升幅，咁就好急於去買貨，咁港股就炒得好高啦，咁個 A 股同埋 H 股之間個日價都幾多嘅，所以其實佢理論上係有啲即係回調係正常嘅。係，我覺得你升咗成5000點，咁你回個1200或者1000點、2000點，其實係正常嘅。咁但係一日就回2000點係有啲驚。即係同時啦，其實即係我諗大家都可能上網都見到咧，其實而家喺內地咧，連和尚都係會開戶嘅，即係有啲人會見到啲和尚咧入去嗰啲證券行啊，然後啲師奶啊、阿伯啊，即係可能有嗰啲已經對中國股市好失望嘅股民咧，都重新投入呢一個市場啦。其實我覺得即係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比較危險嘅一個信號嚟嘅，即係散戶開始入場，咁大戶就其實都係一個即係散貨嘅時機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幾日個跌市其實好多人就係喺個底度買咗好多貨之後，其實已經係 take 緊 profit 㗎啦，咁所以嚟緊都謹慎入市咯，真係係啊。升得太急啦，所以其實都唔出奇嘅，但係大家都唔好太悲觀，因為我覺得咧就尋日咧都出咗。即係政府啦，都有新聞發佈。中央開會係中央係啊，國務院，咁佢哋都再講咗啲目標嘅。係今次有咩目標咧？今次咧可以話淨係即係尋日淨係講咗啲目標，但係咧就冇講到點樣去做。咁我覺得咧呢一點咧就令到個市場咧有啲失望。因為大家對佢嘅 expectation 太高，即係好似佢想你哋會唔會再講啲股市好針對性嘅一啲政策啊？所以即係好似上次講過5000億係啦，但係今次佢淨係講咗一句努力提振呢個資本市場，咁點樣做咧？唔知係啦。咁令到大家喺情緒上面有一個好大嘅落差，呢個都係恆指大跌嘅一個因素，我覺得。所以今日 A 股都跌咗唔少啦。係啦，今日都 A 股都開始回調啦，都跌咗5%差唔多嘅上證啊，上證。咁我覺得咧就回調係會有㗎啦，即係
升咗咁多，但係後市咧要睇翻即係政策會唔會落地，有啲具體嘅措施。咁如果有啲具體嘅措施，好有針對性嘅，針對經濟、針對消費、針對股市嘅一啲措施出咗嚟呢，咁應該會對個市場個信心會重新再翻嚟嘅。係，我覺得如果今次恒指可以企穩喺20,000點上下呢啲位啦，咁佢唔再跌穿嘅話，其實我諗今次個回調就差唔多㗎啦，咁可以等佢再慢慢升翻上去少少嘅。咁但係你話個升幅會唔會好似之前咁樣一日10幾個 percent 咁樣嘅話，我覺得就機會就好細啦。咁所以即係可以講就係佢第一波即係個炒完㗎啦，其實叫做可以講兩個因素啦。第一就係政策嗰個發布嘅時候即係唔似大家預期啦，即係另外就係前期升得太多，咁呢兩個因素。咁其實外匯都有一個因素嘅，就係美國嗰邊咧個非農數據都好強，咁其實咧會令到美元走強啊嘛，咁人民幣資產咧就會吸引力會弱咗，係啦。咁其實今次個非農咧都係大幅超預期嘅。咁本身市場係估計11月都係降50基點，而家係變咗90%嘅呢個機率係降25個基點，仲有10%係估佢唔降息喎。其實如果個數據係靚嘅時候，即係都冇咩必要去即係咁大幅去降息嘅，即係佢冇即係唔需要嘛，因為個市場係啦，所以其實幾方面因素啦，美元走強啦，同埋政策冇符合到大家預期啦，同埋就係呢個前期升得太多，咁出現回調係正常嘅。但係呢個位會唔會再繼續落去呢？我唔夠膽講啊！但係唔識睇。而家個市係有啲唔識睇嘅，因為其實已經唔係咁理性嘅，其實係冇錯。因為佢個升幅同埋跌幅都好低嘅時候呢，其實冇人可以講係可以用一啲即係可能有啲技術性嘅指標都未必係佢估到佢。我覺得反而咧，即係如果你話而家去用嗰啲咩價值投資法去睇咧，咁呢個短視咧就好難睇㗎啦。即係好似例如，即係港交所佢一日可以升成10幾20個 percent 咁樣，咁但係佢即係一跌佢又一跌10幾個 percent 落嚟。咁如果你話好似中央咁講，佢放水俾大家即係有錢去炒股嘅，咁港交所 suppose 佢個業績會好好多㗎嘛，因為大家一交易嘅話，咁其實佢個盈利就會大㗎啦嘛。咁但係而家好明顯，大家就唔係按呢啲嘢去炒嘅，所以我覺得即係嗰啲即係可能反而即係你要睇價值投資法嘅話，你真係睇長期，就係呢一浪就好似發一個夢咁樣就算啦。咁你話即係短期嘅，即係如果大家識得即係技術投資啊咁樣，覺得自己睇得準嘅，咁我覺得都可以睇下，即係睇下佢幾時回調，幾時升翻上去，幾時又跌翻落去咁樣，即係炒波幅咯。可能反而真係。其實你講呢個港交所都幾得意嘅，因為其實尋日6000幾億嘅成交，咁佢係實賺喎，但係佢自己都跟住一齊跌，所以其實市場係唔理性嘅。同埋印花稅，尋日都話政府一日已經賺咗即係收入咗12億印花稅收入，係啊，所以其實都即係其實港交所係升市同埋跌市，只要嗰個成交量大，其實係有賺。所以今次最大嘅贏家係政府。政府同埋港交所。冇錯。好啦，咁後市點睇呢？其實幾方面都係要睇翻外圍嘅美金係咪繼續有一個強勢嘅呢個方向啦。因為其實而家市場預期佢降息25基點或者唔降息，咁其實
呢個對人民幣資產係好有壓力嘅。係另外一方面就係睇下政策會唔會有啲好 detail 嘅針對性嘅政策落地，咁俾翻大家一個信心咯。今期嘅財經坦白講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咁唔知大家對股市嘅走向有咩睇法呢？都歡迎大家留 comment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